長者成日答你冇所謂，到底背後隱含住啲咩呢？想知道答案嘅話，就記得聽到最後啦。平日問長者意願，好似你想食啲咩啊，又或者好唔好咁做啊，好多時候都總係會收到冇所謂啦、是但啦，又或者你話事啦呢啲回覆嘅。講真，有時聽到都真係幾灰，會諗俾選擇你又唔揀，下次都係唔問啊。等等先，其實大家又有冇諗過冇所謂都係一種選擇嚟嘅呢？當然，每一種嘅答覆包括咗冇所謂啊，背後好可能都有唔同嘅諗法嘅。不過響自立照顧嘅角度咧，答得冇所謂絕對係一個選擇，因為我選擇咗將呢個決定交俾你，所以佢唔單止係一個選擇嚟嘅，其實亦都係一種我哋稱之為精神自立嘅體現。而更加重要嘅係咧，點解眼前嘅人會答到你冇所謂呢？答案係因為你有去到問佢啊。如果我哋跳過咗呢個提問嘅話，就好似冇所謂呢啲嘅答覆咧，其實都唔會出現嘅。即使當下長者可能真係會有一啲諗法或者意願，我哋都未必有機會再聽得到。特別係面對緊慢慢老去嘅家人，又或者眼前體弱嘅長者啦，生活上好多嘅選擇咧，都會離佢哋慢慢越嚟越遠。如果因為對方答咗你冇所謂，我哋就問得越嚟越少，甚至乎到最後連問都唔問嘅話，咁佢哋好可能真係會徹底咁樣失去咗自立。自立唔係單單講緊身體嘅，更加係講緊精神上面嘅自立。有機會去到表達自己嘅意願，即使嗰個答案係咩都好啦，其實都係一份自主同埋尊嚴嚟嘅。下一次如果再聽到冇所謂嘅話咧，千祈唔好灰心，因為你願意去到提問呢個動作咧，正正係守護緊眼前人選擇嘅機會嚟。我係鐵樹銀花嘅 Matthew。下一集自立照顧1分鐘，繼續同大家分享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鍾意我哋嘅影片嘅話，請讚好、追蹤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啊！